好啦，各位朋友，下午好。時間呢嚟到咗呢個1點41分啊，28度廣州，今朝落大雨。嗱，呢度呢，大家睇啦，哇係好旺啊，非常之多車，又非常之塞車。咁今日喺邊度呢？今日呢喺呢一個梅花園附近啊。嗱，呢度地鐵站啊，寫住梅花園啊。如果我哋有跟開我哋頻道嘅朋友呢，就知道啦。之前我哋有嚟過呢邊嘅啊。今日呢嚟呢度點解呢？因為最近呢，呢個附近啊有一間網紅餐廳啦。咁我哋呢特登走過嚟呢度食飯嘅就係呢個啦啊。呢一間叫做廣州仔潮汕仔特色店啊。好啦。咁啊，點解呢度會咁出名呢？啊，先俾大家睇一睇附近有啲咩先。嗱，對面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放大少少。嗱，對面呢度呢係廣東公職廣東工貿職業技術學院嚇。然之後呢，一間大學。咁大學附近食嘢咩？出名平靚正啊！咁啊，所以呢，最近呢，呢間店呢喺呢一個叫做社交平台啊，即係小紅書啊，同埋呢個大眾點評咧，其實都非常之出名啊，就係呢間啦。好啦，嗱，今日我哋過嚟呢度食飯。嗱，啱先咧不道德行為啊，亦都係不文明行為。呢個啊，佛山老鄉啊，廣州禁鳴喇叭㗎嚟到廣州啊，唔係佢想點就點㗎。批評一下 ，OK。嗱，呢邊咧就犀利啦，呢邊咧呢度一條街全部都係食嘢嘅，但係咧點解就得呢間咁火咧？嗱，等陣間帶大家去睇下知道啦。門口呢度啊，差唔多2點鐘㗎啦，而家排晒大隊啊！嗱，咁啊排隊排到咁樣咧，肯定係有原因㗎。咁啊，佢呢度咧有幾輪嘅制度啊。第一輪制度就係掃碼取號排隊，跟住掃完碼咧，輸入咗你嘅人數之後咧，咁你喺外邊度等。咁好啦，叫咗號之後咧，嗱，門口啊嗱，仲有喺度排緊隊喎。嗱，呢啲咧就係叫號到號之後咧，喺門口等啊，排住隊等跟住咧再叫到你咧，你先再入去啊。嗱，咁呢度呢間餐廳咧，俾大家睇下啦。哇！幾誇張，叫到號咧，仲要排隊啊！排完隊之後，你喺裏邊坐到滿晒啊！咁其實咧係一間大排檔啦嚇。哇！門口呢度全部都係人。嗱，然之後菜牌啊，俾大家睇下，菜牌10零20蚊啊！嗱，佢叫咩咧？佢叫大家紅家常飯店，跟住咧大家睇到啦，全部1字頭2字頭啊！而且咧出晒名咧就係大件啦，又夾抵食啊，仲要咧味道唔差嘅。始於2018年。嗱，好多人咧喺附近就係點咧？就係過嚟呢度食飯啦，因為佢有餸有飯嘅，即係你叫一個餸咧，佢會俾一個飯你。咁所以咧叫個餸坐低咧就食到飽㗎啦。咁咧我要先揾翻個老婆先啊，揾翻太太先。咁啊應該有位㗎啦，我哋。哇！你睇下幾誇張裏邊。好啦，咁啊先揾人啦，坐低之後咧點餸啊，再俾大家睇。有幾誇張，裏邊仲有㗎，全部都係人。好啦，啱啱坐低咗啊，跟住咧就掃咗個碼，準備點餐俾大家睇下先。嗱，招牌菜炒焗大肉蟹、承諾肉末蟹大份啊，68蚊，唔係好貴嘅啫。就俾大家睇下個價錢，68唔貴嘅，而且咧碟頭非常非常之大，好誇張嘅。同埋嗱，睇下呢個糖醋排骨啦，1.5斤大肉，哇，幾錢啦？38蚊就陰公。佢呢度主打就係咩咧？主打就係一個咧便宜量大管飽啊！
跟住咧仲有海鮮咧，佢係承諾咧當日啊就沽清，賣唔晒咧佢都會掉噶啦，所以佢係要保證新鮮嘅。咁嘅情況應該唔會賣唔晒㗎。係啊，嗱呢個花螺嚇咁大份，先幾錢啊？45蚊喎。你睇圖未睇得出幾大份？係啊，一陣間啦，我哋叫好菜之後咧，上菜睇下知啦。啱先我哋喺門口咧，俾人食蝦咧，就嚇咗一嚇啊！呢個避風塘椒鹽羅氏蝦，超大一份，幾錢啊？39蚊，好犀利！而家做到凌晨3點喎，有宵夜食喎。係啊，嗱，呢度咧係有宵夜食嘅，以前咧係冇嘅。咁啊，環境咧其實就大家睇得到啦，就普普通通大排檔啦嚇。嗱，特色炒空心菜10幾蚊，呢度嘅基本價錢咧佢都係10幾20蚊啊，跟住極個別咧食海鮮咧30-40蚊啊。係啊。嗱，大家睇到啦，嗰啲價錢非常之平，蒜蓉蒸扇貝唔係凍品啊，28蚊一份咋。所以點解啊？大老遠都走過嚟食就咁解啦。車啊，門口停滿晒車都過嚟食啊。係啊，門口咧全部都係車啊，咁啊基本上大家啱先見到咧門口排隊咁計啊，得呢一間咧係排得最犀利。嗱，仲有呢個上次我哋食咗呢一個呢個活嘅聖子啊，哇！食到啊食唔晒啊！我哋嘢打包翻去都仲要俾啲同事食。係啊，佢有1.5斤喎，超級大一份。所以咧，大家簡單去瀏覽一下我哋嘅呢一個菜單啦嚇。咁同埋有一樣嘢佢比較咩㗎嚇？佢係比較好嘅地方就係在於咧，佢除咗食嘢之外咧，佢呢度仲有一個叫1號餐，即係點咧？即係假設你冇嘢做嚇，咁你就可以去前台嗰度咧落一份1號餐，佢係做公益嘅，免費嘅啊。咁啊，去資助一下啲生活上有困難嘅朋友，呢個咧真係要為佢大大地點個讚啊！然之後我哋睇翻呢度左上角啊，天河區，可能睇唔清，大家睇到嗎？天河區農家菜口味榜第1名，啊，含金量非常之高，啊，咁好啦，我哋先叫下菜先嚇，跟住上菜咧再俾大家睇下啦。好啦，觀眾們上菜啦！嗱，呢個碟頭，大家覺得點啊？攞隻手俾下。嗱，俾大家睇下真實啲手機啊！呢個 Pro 嚟嘅 Pro Max 嚟嘅。啊 iPhone Pro Max 咁樣嘅份量啊，一隻手，哇！手掌咁大啊，一部手機咁大部啊，喺佢面前啊，喺碟頭面前，一個小弟弟咁。好啦。我哋係點咗3個餸，啊，跟住咧就送咗2個飯，因為咧佢係1個餸咧就配1個飯嘅，咁我哋又食唔到咁多飯，幾多錢話22。22蚊。呢個叫做豬雜炒絲瓜。啊。炒乜嘢係咁你自己揀嘅。有炒絲瓜，有炒苦瓜，有炒各種瓜，咩芥蘭啊，咩日本豆腐。烏里蛋到咩得啊？證明佢現炒嘅咯。大碟啊！係啊，根據你選擇再嚟炒。呢個呢個就39。39蚊羅氏蝦。椒鹽嘅。椒鹽羅氏蝦。白灼嘅，但係我哋冇揀。好誇張啊！再嚟隔離，哇！大肉蟹。本身就冇諗住點呢個嘅。係啊，諗住。但係其他地方咧又食唔到。冇錯啦。呢個價錢。非常新鮮，68蚊啊！呢度一餐加埋咧就百零蚊。算係好豪華㗎啦，因為呢個咧係之前唔係成日有嘅。你記住我哋係2個人喎，而家。係啦。呢個份量係去到4個人喎。如果點3碟餸咧，3到4個人食冇問題嘅，因為佢嘅碟頭真係非常之大。你點樣食我問你？你係正常嘅2個人咧，你食1碟餸咧，我諗都差唔多啦。即係2個人叫2碟已經係算係好飽，仲要打包啦。唔差過，你睇佢豬雜、粉腸。啲豬心，啲豬雜好靚㗎。豬心係啊，瘦肉，豬潤咁樣㗎。好啦，咁啊開餐啦，事不宜遲啊！試下先。好啦，開食啊！先俾大家睇下啲蝦先。大咧就唔係好大隻。
可以啊，即係都幾靚㗎啦，算係。唔係好大隻細隻。幾錢喎？30蚊，30蚊冇咩要求啊對佢。新鮮。係新鮮嘅。離殼嘅。冇錯。你連殼都食埋咁犀利啊？係啊，咁佢呢啲炸嘅咧，我一般都會食埋個殼嘅。有冇膏咧？就冇膏㗎啦。冇膏啊。但係離殼都有喎，有膏㗎，有膏㗎。而家咧唔係海鮮嘅時候啊。係啊，依家咧係休魚皮啊，所以咧有啲海鮮好靚咧，冇咩可能㗎。呢個河鮮嚟嘅，呢個係。係啊，即係無論係海鮮定河鮮都係啊。呢個時間咧，其實你係好難食到啲好肥嘅嗰啲海鮮，因為佢而家係屬於咩休魚皮啊。唔係，咁你係野生啫，咁呢啲唔係野生咩嘅飼養㗎嘛？一樣嘅啫嘛，唔係㗎，都係要睇休魚皮㗎。然之後佢呢啲呢個叫咩啊？嗱，膏喎，sorry，呢個膏牌係真係有膏㗎嚇。影唔到，影唔到啊？等我嚟啊！你嚟啊！嗱，有膏啊！同埋嗰做法係非常之濃油赤醬啊！係，佢仲落咗啲，呢個真係識炒嘅，佢仲落咗啲肥豬肉去炒。有肥豬肉炒。海鮮咧就要落啲肥豬肉，因為有肉嘅味道。因為佢要有啲肉味啊，咁啊所以咧佢就會有啲肥豬肉喺裏邊。係啦，咁啊睇下呢塊豬肝幾大塊。佢味亦係好食啊！佢係新鮮嘢。啊！所以咧，佢食起身咧就唔會話有咩太大問題啊，冇咩怪味啊。呢個價錢我要咩自行車啊？22蚊，即係講真，我俾22蚊俾我媽，叫我去市場炒一碟翻嚟，佢唔願意炒啊。冇錯，嗱呢個蟹咧係好食嘅，同埋佢嘅味道味型咧都係符合我哋嘅要求啊。手肉喎，唔空殼嘅喎，而且係。所以雖然呢度咧就話係對面大學，但其實咧好多人帶住一家大細啊。係啊，即係唔好覺得話大學飯堂會唔會係嗰啲咩豬腳飯啊？係啊，嗰啲快餐其實都唔一定係啊。即係我哋嚟得嘅咧就唔係呢種嘅，呢種就唔拍俾大家睇啦。即係呢種咧可以講係咩寶藏小店係啊。啊，即係呢度附近因為屬於係白雲同天河交界，咁所以咧其實佢嘅好多打工人。係啦，佢呢邊咧有好多城中村，有好多打工人喺度附近嘅，咁所以咧佢做嘅話咧，肯定唔會話做到話好似珠江新城咁話貴到咩咁，唔會㗎，都係10零20蚊、20零30蚊個菜，即係佢唔至於話做到好離譜啊、好貴啊咁樣嘅。你睇呢隻殼幾飽滿。咁但係咧，佢亦都係真材實料，因為咧呢度附近你話佢嘅競爭大好大，因為喺廣州咧你做餐飲，冇話競爭細呃你啦，係嘛？而且佢係2018年開嘅。係啊，佢已經有19年就遇到疫情，20年遇到疫情啦。佢都算係犀利，因為佢都捱過嚟，跟住咧確實係即係賺咗一波人氣啦，有啲好感啊，包括啱先講話日一號餐啊呢啲嘢，做啲公益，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老細都即係果然係潮汕人啦，識得做生意啊，做出嚟嘅嘢都唔差，我覺得都符合我哋嘅預期嘅。佢有寫嘅，點解佢會做呢個1號餐咧？就話阿老細啊，自己喺個失業嗰段階段，亦都受過人哋咁樣嘅恩惠，所以佢就覺得應該要咁樣。冇錯，即係受過恩惠，亦都可以惠及他人啊！做生意好高境界啦，覺得。呢度啲蝦咧，我粗略數咗下，起碼都有30隻啊！咁你1蚊1隻喎。真正做到咗抵食大件又好味。係，真係好味嘅。嗱，唔係話幫佢賣廣告啊，只不過係話廣州咧，其實我哋啲朋友成日話咧，廣州佢嘅消費水平咧係唔似一個一線城市嘅。
對比起深圳啊，特別係上海啊，其實嗰啲更加唔使講啦，上海、北京更加唔使講啦。係啦你甚至係杭州呢啲，即係話遊客店更加貴。杭州咧已經算係準一線城市，即係你想食到廣州嘅價錢咁嘅出品咧，其實應該都係做唔到嘅。所以咧，廣州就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係。係啊，咁所以咧就點解話咁多人中意嚟呢邊打工咧？因為其實佢嘅生活成本咧，其實真係唔算好高。咁你譬如話住喺附近，譬如話京溪村啊，或者係梅花園啊，咁附近有好多嗰啲城中村，好多好平嘅出租屋，跟住咧本身住都平啦，食咧又可以食得唔差啊，價錢都唔貴。呢啲叫大隱隱於市。係啦，所以呢樣嘢就係點解話我哋覺得廣州咧係一個好值得大家翻嚟體驗下嘅城市，就係、有豪華嘅都有啊，唔係冇，但係咧亦都會有一啲好接地氣、好市井、好生活化嘅一面，就唔至於話啲大城市即係唔係好就係、衰到貼地，唔係嘅。廣州咧包容度好高。你點諗到咧？就我哋第一次嚟，好似工廠飯堂咁，又大，啲台又密，仲要咁多人等位。第一次嚟我嚇親啊，即係話哇點解呢度會咁樣嘅嚇？未見過。跟住碟台原來係咁大喎，咁多人排隊係有佢道理。係啊，即係叫做酒香唔怕巷子深，就係咁樣啦。冇錯啦。幾個人打車嘅嚟，開車嘅嚟。所有嘢都係新鮮嘅，現做嘅。呢個係好難得啊！喺廣州喺咁捲嘅情況下，佢咁嘅價錢喎，係。啊唔係用冰鮮嘢㗎。嗱，佢一定要犧牲嘅就係用餐環境。冇錯啦，你話佢服務好冇咩？冇乜服務啊，冇乜人理你嘅。已經落單全知咗嘅。冇錯。咁啊，唔好話我想要好高級嘅服務冇嘅，但係咧又唔至於好差，即係佢又唔至於話啲人咧態度好差，或者講完全唔想睬你咁，唔會嘅，基礎嘅服務都喺度嘅。好啊，咁啊食住先啦，邊食就有咩再同大家分享啦。嗱，好啦，我哋食完啦，而家咧就帶大家睇睇呢個環境啊。嗱，同埋咧佢哋上菜啊非常之聰明嘅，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啊，一次過可以上好多個菜。嗱，跟住咧佢分工有序啊，佢嗰啲姐姐咧負責上你第一個餸嘅咧，佢會攞埋個飯同埋攞埋個筷子俾你嘅。哇，睇下！其實呢度食啲小海鮮其實都幾平㗎嚇。咁啊，大家見到而家仲係咁多人啦，知唔知幾點咧？啊，3點鐘㗎啦嚇，所以咧好神奇啊！就係咁旺場，翻台率就係咁高。啊，一食完冇錯啦，一食完咧，咁啊佢哋就會即刻執台執乾淨。啊，跟住準備迎下一波客人啦。佢呢度神奇嘅神奇在咩咧？佢係一直唔停咁做㗎，做埋晚市嘅，跟住咧一直做埋落去，後邊咧仲有宵夜添。好啦，真係一啲都唔熱啊！食完出嚟。冇錯啦。嗱，咁啊做個總結咧，就係咩咧？味道啊，肯定係唔差嘅。好食啊，我覺得。價錢好多排又平。檔都有鑊氣啊！睇到咩啊？食飯聚會嚟廣州仔、潮汕仔，人均10幾蚊係嘛？而且佢選擇夠多，佢又係現炒嘅，上菜亦都快。嗱，所以佢冚冚聲有人不斷咁有人入去。係啊，環境就冇得講㗎啦！你咁個價錢。你話想5星級咁嘅環境咧，就冇可能打嘅。包翻去你個5星級酒店度食咯。係啦，最好就係如果真係覺得，真係好注重環境嘅，係啊。可以打包啊，佢好 OK 打包嘅。我呢間店咧，我仲會嚟第3次，因為實在太多嘢食啦。係啊。每一次份量又大，淨係食得到嗰一碟兩碟，下次我就再食其他。嗱，如果想嚟咧，點嚟咧？公共交通工具啊，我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啊，可以去到呢一個叫做梅花園地鐵站6號線啊。呢邊咧，成個停車場全部都係車嚇。咁咧，大部分嚟食飯嘅咧，應該都係去佢哋嗰度啊，因為咧而家我見到啊，好多店咧都已經係中午休市㗎啦，就得佢哋咧仲係咁樣開住晒咁樣啊，開住得唔休㗎啦，一直落去到食埋夜晚黑㗎啦。3點。
嗱，咁啊對面咧豪宅啊，叫做咩啊？信達金茂啊，哦，個商場。商場上邊係喎係喎嘅豪宅啊。OK，嗱呢邊咧就係之前我哋介紹過啦，算係最近呢段時間嚟講咧，開發得最快區域之一啦。梅花園呢邊，咁所以咧環境咧就同以前城中村咧有好大改變㗎啦。雖然佢本質咧都仲係城中村，但係咧其實就總體嘅環境啊，包括治安啊，以及係佢嘅商圈啊等等各方面咧都煥然一新㗎啦。所以大家咧如果要嚟呢度食飯啊，對我哋呢一個今日介紹或者我哋今日體驗呢間餐廳有興趣咧，都可以直接坐呢一個6號線嚟到梅花園站。不過咧稍曲折啲係點咧？要過馬路啊！對面啦，嗰度紅色嗰度咪就係地鐵站啦。冇錯啦，咁咧就要橫跨呢一條天橋嘅。咁啊有啲㗎呢個天橋。係啊，我正想講，其實呢個天橋咧好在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有 lift 啊。係啊。咁你對面出嚟，咁你又行 lift 過嚟就係2步路咁。冇錯啦。而且6號線又可以去邊度啊？去北京路。大家都知啦，6號線北京路站。嚟呢度有幾個站咧？唔知啊，都幾遠下嘅。但係一條線直達咯，係唔需要轉線嘅。哇！你開電雞又行過去嘛？又係不文明行為啊！係啊，又要批評啊！又喺邊個入去啊嘛？佢又唔肯啊，因為咧要逆行好危險啊！好啦，對面又有個水塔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嗰個水塔。漏斗型嘅水塔啊，呢種就係時代嘅產物啦。哦，水塔嚟。係啊，好耐儲水咯，我嚟供飲用水咯。係啊，以前應該係攞嚟供住宅樓嘅飲用水嘅。哇！你唔講我真係唔知。犀利咧！好啦，對面就係梅花園嘅地鐵站啦。紅色頂嗰度啊。OK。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睇啊，有興趣。北京路嘅中午唔知食咩嘅，北京路冇嘢食㗎。係咪？除非你去我哋上次介紹嗰個天河城嗰個 AB 區咯。咁食商場嘢咯，係啦，就唔係啲平嘢咯。咁所以咧就如果我想食啲地道啲嘅我見到啦 D 出口梅花園 D 出口。又想食得平啲嘅咁點算咧？行遠2步咯平吉靚吉大份。係啊，咁坐地鐵過嚟，估計應該大概係30分鐘左右啦。咁你行完，你仲可以食完，仲可以行嗰個信達金茂嗰個商場，飲杯咖啡啊。係啊，呢邊咧白雲山腳下邊所以咧就空氣其實就唔差嘅。咁食完去行白雲山又得喎。遠啲啊！遠啲。有少少遠。打車咯。可以咁肯定啦。嗱，俾大家睇下啦，梅園新村。梅園新村站。大家睇睇啦。其實距離銅鑼其實都好近嘅啫。你冇人去㗎啦。係啊，咁梗係啦。係咯，火車站過嚟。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啊！呢個叫梅園新村站。雲台花園咯，搭2241。啱啊！嗱，喺呢度搭去下一站嘅雞頸坑，就搭去雲台花園，即係白雲山。其實去到雲台花園大概幾耐咧？應該都係半個鐘頭左右。係啊。咁啊，呢邊啲車咧都四通八達喎。最遠去到邊度啊？叻教喎，哇！有啲緊要喎。嗱，或者你喺呢度食完，咁你話想翻去天河，係嘛？去到天河東路，去天環廣場嘅。天河南呢啲都得啊。係啊，天河南正佳廣場嘅，咁你又搭呢部。大概應該都係半個鐘頭到啦。冇錯。坐地鐵又得啊。係啊，坐地鐵又得。坐地鐵轉線啦。冇錯啦。反正如果有時間咪摁下咯，公交車有公交車好玩嘅啫。好啦，呢度係天河嚟㗎不過咧行過少少咧就會翻去呢一個翻去呢一個白雲區㗎啦。所以咧今期視頻我哋先睇咁多啦咁如果大家對我哋嘅視頻覺得幾有意思喎，可以跟住我哋頻道咧周圍睇廣州唔同地方，點個訂閱多謝大家嘅支持。好啦，咁我哋會 keep 住更新嘅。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睇住咁多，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唔好錯過啦。下期見咯喎！拜拜啦嚇。